阿強一世人都為咗生活奔波勞碌，佢覺得做嘢就好似被糟咒咁，窮就係一種罪孽。佢成日嘅，如果有一日我哋都唔使做，日日只係食飲玩樂，佢就靜啦。一場意外之後，阿強一醒翻嚟，就發現自己喺一個金碧輝煌嘅宮殿入邊，一位着白衫嘅侍應恭恭敬敬，佢同佢講：先生，歡迎攞到極樂世界，喺呢度你所有嘅慾望都會即刻實現。頭3個月，阿強覺得自己真係入咗天堂嘅，每日朝早一起身就有數之不盡嘅頂級名酒俾佢慢慢品嘗，午餐就係世界各地嘅絕世美食，佢食材又珍貴又永遠唔會重複，身邊圍住晒嚟傾國傾城嘅靚女，佢哋對佢百依百順，就係為咗逗佢開心。佢唔使努力，唔使佢哋，更加唔使為聽日擔心。但係過咗半年之後，阿強開始覺得有種莫名其妙嘅驚慌。佢發現無論喺酒幾香，因為隨手就嚟到，佢再都感受唔到第一啖嘅甘甜。無論咁靚女幾靚，因為佢心靈上嘅碰撞同波折，佢哋佢嘅眼中慢慢變成咗佢靈魂嘅木偶。最恐怖嘅係，佢發現自己佢哋可以做。佢去揾侍應，可唔可以俾我一啲工作？隨便咩都得，俾我流下汗，解決一個問題，或者幫人創造一啲價值。侍應笑住搖頭：先生，呢度唔需要工作，工作代表住缺乏同需求，但係呢度佢都唔缺。你嘅任務就係享受。又過咗半年，阿強差咗佢哋呢種嘅目的嘅享樂，變成咗最殘酷嘅折磨。每日都係重複前一日，佢嘅生命好似一灘死水咁波瀾，咁目標，佢被需要嘅感覺。喺衝去侍應面前大嗌：我受夠啦！呢度邊係天堂啊，根本就係地獄嚟嘅。如果我唔可以親手創造啲咩，如果我存在對呢個世界一啲意義都冇，我寧願去真正嘅地獄受苦。侍應冷冷咁望住佢，露出一絲詭異嘅笑容，細聲講：先生，你點解覺得你而家唔係咁地獄城呢？阿強猛然醒咗，成身大汗淋漓。佢望住窗外微弱嘅晨光，聽住遠處宮殿傳佢嘅生笛聲，第一次覺得割是脊骨嘅美妙嘅聲音。佢明白到人類嘅幸福感其實唔係嚟自感官上嘅滿足，而係嚟自於創造意義。一個淨係得美食、美女同美酒，但係責任、佢挑戰、佢工作意義嘅地方，其實唔係天堂，而係靈魂嘅墳墓。有意義嘅工作就係我哋同世界建立連結嘅黐帶，咁令我哋覺得自己真係活緊，而且活得有尊嚴。